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三分钟市评，我是李国庆。貿談有进展，港股升不停，全减收徵費， A 股逐上冲。未讲今日的题目之前，请大家睇睇恒生指数表现先。全日恒指咧升咗186点，收报28816，成交都是相当活跃的，配合升势过千亿的，有1091亿。好啦，事不宜迟，睇睇今日恒指呢幅走势图先啊。嗱，今日恒指咧逐上冲咧，吓升不停啊。最主要原因咧就是因为市传啊，中美贸易谈判咧有进展啦，吓特朗普咧亦都好似咧放出一啲咧夹派嘅言论啊，例如佢就话华为嗰啲咧就事件吓，华为事件上高，佢就要求美国嗰啲企业咧大家努力啊。自己咧自身努力咧超越華為，我哋就唔好咧啊阻住用呢、這個堵截華為嘅方法，嚇、啊，即係佢話唔好駁住啊華為咁樣。咁啊市場真係視之為，咦？咁會唔會係啊？即係冇之前咁強硬啊？唔需要咩五眼聯盟啊？要堵塞呢個華為啊？咁樣咁啊較為之好嘅氣氛咯嚇。咁啊睇、今晚星期五晚咧，就係、特朗普咧應該會接見咧阿劉鶴嘅。咁啊，雙方依家都氣氛都良好嘅，睇下會唔會簽咗個諒解備忘錄啊MOU 咁樣啊，就同埋安排呢、這個啊集特會咁樣。好啦，咁喺呢件事上高咧，就暫時傳出嚟嘅一切利好氣氛咧，就刺激港股咧，依家咧升不停啊！嗱、今日恆生指數咧最高見過28759，收報28816。雙雙再創本輪升浪的新高。其實昨天視頻那裡已經講到了，就即是沒事沒幹，即是繼續都是看升的。現在中線上升目標仍然是雙底反彈目標，大概30000區、短線雖然不排除可能超買、有些震盪、有些回吐、這樣，但是只要繼續守住在短期上升軌之上，就短線都無需要轉黃燈，仍然都是綠燈啦。除非跌穿箭嘴所指，即是2月15號呢個低位啊，27845點，否則嘅話，短線都唔需要轉紅燈嘅。咁中線而言，支持位咧仍然都係雙底頸線27260區啦。除非跌穿呢個1月22號低位。26850區，否則的話中線都不會轉紅燈的、好了，現在、基本上形勢都還是向好了。好了，國企指數呢其實呢就值得一講的，就是因為為什麼呢？它今個禮拜連續三日收在密集區頂部11200點，重要阻力位之上。有多重要啊？是自去年七月以嚟一直都受制住的，是直至到本周先連續咧幾日升翻上去，收在其上。你話重唔重要啊？咁重要，咁收翻其上咧，技術分析上高咧就當係一個密集區突破，照量照度，中線反彈升幅嘅目標咧就係12600區。雖然短線係有機會可能咧有啲震盪，但係咧中線係可以睇得高啲嚇。好啦，講翻 A 股嘅狀況啦 ，A 股今日咧。就因為咧傳出嚟就係話會減收徵費咁樣，咁啊刺激內地嘅好多隻證券商股份咧喺內地都升停，亦都帶動咧就成個 A 股嘅指數咧啊向上衝，嗱衝到去幾多咧係差唔多以全日最高位收市啊，上證指數收報204，升1.9%。嗱，實際上咧，其實咧，上證指數咧已經突破咗雙底頸線2702啦。按照量度升幅目標計咧，可以去到2960嘅。所以對於今日咁樣啊，繼續都向上衝咧，就其實我就唔感到意外嘅。咁短期後市，除非佢真係跌穿呢番啊呢個雙底頸線2702點啦，嚇，其實直。重要的就是應該是話2月15號呢個低位2679點、除非跌穿呢、這個，否則咧短線都不需要轉紅燈嘅。咁中線上望2960啦。深證成分股指數咧又是一個大陽燭光頭陽燭咁收啊，接近全日最高位收啦、收報8651啊，升咗近200點嘅，升2.4%。
雙底量度升幅目標其實是去到9220的，所以今天錦星應該都不是意外。短期後市除非它是跌穿雙底頸線8116，其實或者是2月15號這個低位8117，差不多是吧，那個位除非跌穿，否則的話呢仍然都是反覆上升格局，可以上望9220區的。好了，那有什麼股份呢今天值得說？第一就恆指成分股入面咧，由於放山啊華為即係啲科技股嗰啲今日就彈得好緊要啦，係嘛啊，好似瑞星咁樣升咗成近12% 啊，這個頭肩底突破頸線啊，照量照度呢只股有機會可能上翻成80元水平嘅接近80元呢啲位嘅咁 今日亦都成交配合嘅升勢啦。另外中興，哇！今日中興又升12.8%咁其實自從佢咧突破咗呢個橫行密集區頂部之後，就行得好快啦。咁依家咧都接近回補曬成個下跌裂口噶啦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停牌之前大概25.6啊、25.5呢啲位咧，佢可能咧下一關就上翻喺呢啲位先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其實被罰款嘅咩成嘅，咁誒即係營個業績咧應該係差。依家炒緊嘅係咩咧？佢有5G概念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咧都係有機會係一個新嘅開始 reboot 過嘅，咁所以咧就做得比較好啲另外咧，內地就證券股做得好，咁內地好多證券股都喺香港上市噶嘛。嗱，最大嗰只中信證券今日咧升到去20元邊噶啦，即係你見得到就係舊年啊5、6月嗰啲高位嗰度20元邊，咁下一級就22元水平啦。22元咧就係前浪頂嚟嘅，咁依家你唔好睇少佢啊！呢啲即係隨時係一級級咁上嘅雖然係非常之超賣，咁你唔高追嘅話就後低先至買咯。另外華泰證券。6886今日升7.6%，其實佢已經突破咗舊年嗰啲3、4、5月嗰啲密集區高位㗎啦，今日上到去成17.5收啊，17.52下一級其實係乜嘢啊？係2018年初個浪頂19元區所以咧都升得好勁。咁總括而言咧，依家氣氛都良好嘅，雖然短期可能有啲反覆，但係中線咧，中港股市都仲係睇升嘅。好啦，今日分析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